成10蚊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哇死啦！喂，3蚊條，3蚊條，快啲啊！隔離嘛，5蚊。你要唔要袋？我花7蚊，好似啱啱10蚊。你數下先啦。我數下先。全部現金嘅情況我都冇關係嘅，喺選擇度。14定10？擺晒落，擺翻晒落去裏邊。要2分可以2，冇你啦。佢呢度多嘅。係啊。得。係咪倒晒落去得㗎啦？擺晒落去係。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啊？黐線㗎！哇，好多錢啊！對比行冇咁貪錢。係咯。即係咧，佢撳咗會有聲嗰隻貓。呢隻。唔係咧，但係呢個嘢賣晒啦，你遲咗嚟啦。有好多人啊，一早嚟。咁我要嗰隻啦，幾多錢？好嘅，你寫攞出嚟。攞兩杯茶啦。俾杯零水啊！零水喺邊度？有嘢食啊！喺嗰度跌咧，嗰時突然間就睇到張20蚊紙。你交上去 office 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即係整個全頭兜嘢打爆咯，翻嚟先。60蚊。係啊！有賣親手啊！呢個70蚊有價錢，平到底貨天窿。70蚊有價錢。70蚊有價錢。陳威，你嘅罪狀已經俾我錄低咗啦。你大鑊啊你！2蚊一樽啊！你2蚊啫你女。又揾阿網過嚟。你冇揸過架機。係喎。死啦！而家睇先。B B 你而家做緊咩啊？啱啱揸過架機。拎拎揸過架機。做乜捉住我仔？你唔係釣魚咩？張家豪咧？第三，第三，睇下你條魚，點你條魚咋？你條魚喺咗邊啊？都把口幫阿 Sir 我影出嚟啦。你唔好咁快啦，碌啦，我嚟整啦，我整。揸機啦。1、2、1、2，得。我扶翻我。使入整㗎啦，即係睇下。下次。唔該隻啫。唔該，有人影緊相，一人扮攝影師。扮喎，我不嬲都揸運機㗎啦。zoom 鏡啲嘅鏡頭啊。近啲啊！你早啲啦，阿 Sir 開始。喺大佬度。喂，佢哋少人啲嘅原因好簡單，就盡快嚟參獎就領取獎品。嗱，而家就輪到溫師班準備。我哋準備趁跳啊！ 2、1開始。大家可以留意啦。跳都唔得啦，你睇佢棘唔棘到啊？慢慢影，唔好咁快。我知。
而家咁多嘢講，快啲啦！點咧？邊個出錯啊？12，贏多整多一嘢就贏啦！一嘢就贏啦！贏咗！贏啦！你都影住隻腳，係冇睇影住隻腳，飛啊隻腳！呢隻腳唔喐嘅，嗰隻揈繩嘅嚟啊嘛！嗰個你班主任教你邊科？數學，仲有咧 computer， 唔係IT。開始寫先。係CL 近翻少遠翻少少，係冇啡色嗰個 Sir。你開始有啲專業攝影師嘅資格啦。27嘢啦，已經去到。啱啱慘過。轉水一次。我係咪抽緊？31。哎呀，冇嗌到我。仲唔夠啊，阿 Sir？贏晒啊！perfect 啊！41下，數10秒，軍師班，快啲全力衝刺啊！45好，夠鐘。佢哋3分鐘入邊咧係20個人跳咗45下。咩獎品啊？又唔係你影，唔係啦，白又唔係你嘢。影，我知啊，我度實佢啊嘛。有關員外人士嘅點解？王力宏啊！你度影啦，即係佢自殺王力宏。幾多錢話？真係慘啦！而家去到臨尾冇去嗌型，好凄慘定賣嘢呢個？包低。台日嘅攤位咧，即係玩遊戲嘅攤位咧，將你哋嘅印仔送翻去學生會。3蚊買。3蚊。我要啊！阿 Sir 啊！校仲要休息下嘅，而家豪爺喺度休息中。豪爺，今次拍賣有咩感想啊？講下嚟聽下啊！哦，聽文傑講下感想啦，今次幾好啊，唔錯，好好嘅經歷。咁但係你個車你龜傳聞係俾人想買咗佢喎。後邊老花嘛？係咩？咁嗰個人事後人有冇講對唔住啊？講嚟聽下。個事後人。大家我睇下我哋嘅實啊，但係我兩個冇需要。